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又咁啱喺日本，就唔好錯過以下內容啦。由3月18到4月6，上野公園有櫻花祭典，有好多攤位同埋好靚櫻花睇。乾杯！喺夜晚就有燈飾配搭櫻花，啱晒中意打卡嘅你。等我帶你睇下有幾多嘢食啦。真係多到影都影唔晒啊！真心推薦呢個激熱炭燒，真心大推呢個祭典必食牛油薯仔。成日喺動漫度出現嗰啲燒魚仔，如果時間夾得好，可能仲有表演睇添。500yen櫻花啤酒，你唔係唔試下？睇到我個樣，你就知杯嘢正唔正啦。呢檔主打高價和牛，都有唔少人幫襯㗎。想睇更多日本資訊就記得 follow 我哋，歡迎留言俾我哋，下次再見。